呢個廣東省湯你都未飲過嘅話，千祈唔好同我講你係老啊嘛。節瓜雙蛋瘦肉湯啊，鮮甜到啦！節瓜揀啲細條直嘅樹毛嘅嗱，瘦肉揾啲蘋果肉啊，醃好佢啊。嗱，節瓜咧就刮皮留綠色咧，一浸最精華啦。嗱，屋企灌湯咁樣切係最靚嘅，將佢一開四啊，然後去咗瓜囊，佢咁樣又腍又甜嘅，成個口感好正啊！兩隻蛋同時煎。雞蛋嘅作用呢，就係幫呢個湯增加色澤嘅。嗱，節瓜寒啊，一定要加薑炒啊，炒出香味就 OK 啦。嗱，呢度加返個白雲山嘅山泉水落去啊，要夠滾啊。嗱，節瓜滾湯呢，我哋冇插蓋啊，細火滾佢10分鐘左右就 OK 啦。啱啱啲瓜夠腍啊，咁我哋就放肉片，咁啲肉片就唔會嘅嗱。最後調味落鹽，少少糖，令個湯又鮮又好飲啊！